家好，我係陳美慧，就好開心啊，好感恩。今日我係正式成為呢個第4屆嘅領操員啦，非常之感。其實我真係冇諗過，我真係會成為呢個領操員嘅。你睇我而家咪好似好健康、好開心咁咧。因為咧，其實我係未曾做領操員之前咧，我係受過傷嘅。我個膝頭哥咧係直情係裂開嘅，咁我要做手術嘅，做過手術。咁喺未做之前咧，我係平時行路咧，我係冇信心嘅，我覺得我自己唔平衡嘅。但係又好感恩啦，咁我喺教會度咧認識咗阿路德傳道，佢同我講：美慧啊，你信咗主幾年，你可唔可以幫我去啲教會度講下你嘅見證啊？咁我當時我諗下，係喎，我好似開心咗喎。啲人話見親我就，美慧你靚咗好多㗎，你咩事啊咁樣？咁我都唔知喎。咁我話好啊，咁我就去講下我嗰個心情啦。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啊喺嗰次咧就認識咗蔡牧師，蔡牧師咧就俾咗送咗支祝福棒俾我，咁我於是就拎咗返屋企，睇到支祝福棒，咁我冇理由擺度㗎，於是我就去公園嗰度咧跟住學跳，第一次都唔覺得點，第二次咁牧師咧就教點去碌嗰隻腳啊，咁碌個身體啊，我咧就喺我嗰個膝頭哥後邊嗰度碌下碌下。哇！一碌咁痛嘅，返到屋企，原來再檢查下，原來我後邊成隻腳咧紅晒啊，將啲淤血咧，原來實2-3年嘅喎，都碌到出嚟喎。我覺得咁奇怪，於是咧就去呢啲嗰啲咩拔罐啊，吸咗啲淤血出嚟。哇！嗰個同我講：哇！你啲血咧凝埋一嚿嚿喎。咁樣，但我吸完之後咧，我真係成個人輕鬆咗。咁我於是就繼續去公園度練啦，練下。咁牧師就話：好好啊，佢俾多啲機會我哋學習呢個祝福棒，就安排我哋去一啲中心啊、教會啊嗰度咧多啲訓練啊，多啲係玩呢個棒啊。咁我就見到好多長者啦，直情咧佢嗰個收肩炎咧好厲害㗎，或者寒背啊，好多當佢咧好短時間喎，我聽到好多見證同埋睇到真實啦，哇完全有改變喎，而我自己都唔覺，一路咧我又其實當時我都未係正式領操員啦，我只不過係去服侍啫，去學習啫。但我漸漸咧，我就都覺得我自己都有改變喎，有進步喎。原來我行路咧，逐漸咧就去追車啊，去跑啊，都冇問題啊。咁我真係好開心咯。再漸漸之後咧，牧師又話：嗱，第4屆呢個領操員預你啊，你去參加啦。咁我好啦，咁我而家馬上參加咗之後咧，咁我要時時都係練喎。但你唔好諗喎，呢個祝福棒咧。其實唔簡單㗎，睇落去就好似好容易。咁咧，因為牧師咧就將嗰個棒裏邊咧，佢唱嘅詩歌咧係有好多金句啊，我哋又要背金句啦，又要做呢個動前熱身啦，又要咧歡欣呢個招式有12招嘅喎。除咗呢啲，仲有其他好多加插嘢。哇！仲要學祈禱啊，好多次，哇！我真係頭都痛。初咧學咗幾堂，都係麻麻地嘅，覺得自己掌握唔到嗰個技巧啊。但好奇怪，因為我哋一路學習嗰陣時咧，就有講話要學祈禱嘛。於是我就同神講啊，我話你既然揀選咗我，你賜我聰明智慧啦，有力量啦，去學習啦。好奇怪，我喺學習嘅最後嗰2堂，我覺得我突然之間好似掌握到啦，同埋咧進步神速啊！我自己同自己講，好感謝呢個蔡牧師同埋阿路德傳道佢咧悉心啊，教導我好有耐性，同埋我更加要多謝我哋第3屆嗰啲領操員啊，嗰啲導師啊，成為我哋導師啊，將我哋咧要學嘅招式指點到好，然之後拍攝咗過咗佢哋關，然之後先傳俾牧師，牧師睇到。牧師話又唔得，又要再拍過喎。哇！我點解？原來牧師咧係有，我知道咧
佢係有目的嘅，要我哋將嗰啲金句練好啊！佢話一定要揸緊耶穌啊，揸緊耶穌，因為有幾個招式咧，嗰啲金句咧對我哋咧，即係同接近神咧係好有關係嘅，所以我哋要俾心機練好啲金句。咁我今日真係好開心啦，成為正式嘅領操員。我嘅願望啦就希望咧帶動更多即係同我同年紀嘅人，其實我年紀唔細，咁咧一齊學到呢個祝福棒，改善佢哋嘅身體啦，等佢哋咧享受更美好神為佢哋預備嘅美好生活。咁咧感謝主啦，咁我亦都希望我能夠咧係成為別人嘅祝福希望神將我成為一個合用嘅器皿。感謝主，讚美主，將一切榮耀頌讚歸主。